係各位網友，咁啊 Andy 咧今日好似10萬火急咁，特登揾我嚟求救，咁啊順便拍下片，你睇下有咩可以解答到你啊？哦，冇啊嗱，我有個老友，咁咧就自己間屋又大，係，咁啊人有4、5個啦，咁啊有啲貓貓狗狗有3、4隻，咁啊呢段時間咧個舊嘅工人走咗，到而家都請唔翻。哦，咁咧就嗱，你又咁啱啦，你係香港僱傭代理總會嘅主席啦。係，多謝大家俾面啫。你又做咗廿幾年啦，咁啊睇下有啲乜嘢可以幫到我手咯。哦，咁啊同我老友講一講咯。咁樣嗱，聽你咁講咧，你老友嗰度屋大，又人多，又有貓又有狗，咁咧就真係好難請到普通嗰啲工人㗎啦。啊，菲傭、印傭，我諗都沙手零頭㗎啦。哦，咁都好消息，你揾到我有一個新嘅地方，叫墨索南。咁我哋引入呢啲工人咧，佢有咩好處咧？識講英文，又唔揀工，香港個社交圈子唔大，咁咧佢哋唔使擔心去周圍借錢，聽教聽話唔揀工，咁呢個就好啦。咁你墨索南喺邊度嚟啊？嗱，墨索南咧，其實我俾個圖你睇下，大家睇下啦。嗱，佢依度咧印度，咁隔離咧就係孟加拉，孟加拉隔離啲紅色點咧就係墨索南啦。咁其實佢係揸印度護照嘅，咁啊印度管理嘅，咁但係人種咧你又唔使擔心，佢咧好似中國人嘅，即係話白白淨嘅。黃種人種啦，係啦，咁啊都有啲靚女添，唔介意靚女都可以揀啦。黃種人都即係望落去會順眼啲咯。係啦，如果你中國人中意請嗰啲接近大家嘅樣子嘅，咁啊更加好。親切感多啲咯。咁啊讀書咧都唔差㗎喎，佢全由細到大讀英文。哦，咁樣。係啊，咁佢英文都唔錯㗎，分分鐘好過我同你嘅。係啊，咁咧佢廣東話就可能會廣東話就弱啲㗎啦，除咗有啲咧過咗去澳門做，有時去澳門做嘅，咁咧佢啲廣東話都會學到啲。有啲咧就過咗去緬甸啊、雲南啊嗰邊做，咁咧就有識少國語。咁睇下個工人個實踐機會啦。個優點點樣好咧？佢咧就多數喺新加坡做咗3至6年。咁攞咗實戰經驗。好似有規矩會比較好啲啦。如果新加坡咁咪熟習咗真係做家庭傭工啊嘛。咁嚟到香港咪容易教咯。係咪？最多煮飯，佢煮未必煮到中國人嘅心頭好。但係佢煮印度餐都唔錯。你可以試下。呢啲可以慢慢學啫。係啊。每一個人口味又唔一樣。冇錯啊。始終呢啲要調教下。同埋申請時間非常之快靚正。分分1個月鬆啲就已經批咗個 visa，直接飛到過嚟。咁我哋處理好簡單。佢好啲喎，佢真係幾急下喎。係啊，如果你急嘅又難請到工人嘅咧，咁啊墨索南呢啲工人咧你就啱晒嘅。係啊，你不妨咧我 send 啲資料俾你，你可以介紹俾朋友。希望解決到你嘅問題。如果新過嚟啲手續會唔會係繁複啲咧？唔繁複嘅，我哋處理嘅啫。你交晒啲資料俾我哋就幫你做。係啊，唯一一個問題就係要攞老闆嗰個 passport 正本俾佢望，俾領事館望一望。呢個俾佢睇睇嘅啫。咁呢個就都係容易做到嘅嘢。可以。咁其他收費啊，各樣嘢都冇乜分別嘅啦。其實分別不大咯，係咪先？好啊。你記得叫個老友打電話俾我，或者你介紹。我同佢上嚟啦。係啊，你同我上嚟啊。係啊。我幫你慢慢解釋俾你聽。到時睇下你呢度有冇啲可以即場揀得到啦。有我幫你手，一定冇煩憂。咁喂，咁嗰啲宗教上嗰啲會唔會啲印度教啊各樣嘢咁樣？佢唔記得講俾你聽，佢全部都基督教。全部基督教嘅。係啊，你星期日俾佢放假去教堂。佢又唔會話好似開心㗎啦，唔使包頭巾啊，唔使話齋戒啊嗰類嘢啦。貓啊、狗啊、食豬肉啊呢啲完全都。咁 OK 啦，我同佢講啦。係啊，放心。好 OK，唔該晒你。好。